大家有幾了解詐騙呢？呃人，佢從來冇當係一份職業，反而係一份藝術。重點係眼見未為真。服裝設計、美術道具、劇本編寫、Action！ 本人係金融犯罪調查部門官員，而家有證據顯示你涉及洗黑錢活動。如果想證明清白，你要將保證金存入呢個賬戶，否則你嘅銀行戶口將會被凍結。Cut！ 邊個係 cut 啊？香港警察而家懷疑你涉及詐騙案。如果收到任何自稱政府官員或銀行機構人士嘅來電，要求轉賬金額，都好有可能係詐騙電話㗎。嗱，遇到可疑嘅來電，即刻打防騙易熱線18222，同反詐騙協調中心人員聯絡，以協助應對懷疑騙案。嗱，直接聯絡相關政府機構查證都得㗎。總之，千祈唔好貿貿然就過數啦。